歡迎返到嚟你哋心靈嘅樹窿，媽媽樹窿 Podcast。喺呢個窿裏面冇說教，冇批評，你可以暫時放低責任，放低煩惱，淨係同自己傾下偈。而家就沖杯茶唞唞，入窿嚟同我哋坐陣啦。今日咧，阿 J 媽咧會同我哋分享一個育兒嘅新視角啊，去講解佢最近點樣化解一場咧親子之間嘅衝突。而呢個衝突咧係同咧媽媽同阿小朋友咧日常咧 routine 嘅一個爭持或者一個拉扯有關嘅。其實咧就係咁嘅，我個仔咧不嬲都係慢人半拍嘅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氣質嚟嘅，佢真係慢啲。咁佢聽嘢咧就好似聽唔入去咁樣嘅，咁所以咧日常其實我哋去幫佢處理一啲常規啊，刷牙、洗面、換衫、出門口啊，其實都係幾困難嘅。有陣時好嘅時候咧就叫3下就去，唔好嘅時候咧就可能叫到我發脾氣佢都未去啦咁樣。咁我最近咧就發現咗一個方法喎，係啊，可以令佢咧快速突然間掹一掹佢，好似掹一掹佢，佢即刻翻嚟當下就話：咦係喎，媽咪叫緊我做呢樣嘢喎咁樣。而咧佢可以有一個自己主導嘅權嘅感覺，係啦，因為佢都好需要自己主動去願意咁做啦。如果唔係就拖好耐啦咁樣。咁咧我就有一次又係叫佢去沖涼啦，由佢放學翻嚟開始叫，跟住佢話唔沖咁樣拖到食完飯啦，又唔沖咁樣。哇！我都幾乎發脾氣啦，係啦，咁我都 feel 到自己啲火嚟啦，咁樣，我就突然間靈機一閃，不如我問下佢啦，佢想點啊？係啦，咁我當下已經處理咗自己情緒噶啦，我唔係發脾氣地話你想點啊？咁樣就唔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我就真係問佢啦。其實咧叫你沖涼呢件事咧，已經由唔知幾多點，係啊4點叫到你去5點你話沖之後你又冇去，然後而家已經6點半啦，咁樣。你不如話俾我聽，我要點樣去提你？你可以去啊，咁樣。咁咧，佢個答案咧係好 surprise 喎。佢咧竟然話俾我聽，就係話，媽咪，我呢個鼻呢度咧，鼻尖呢度有個掣，係一個沖涼掣嚟嘅。你撳落去，嘟一聲咧，咁我就會知道要沖涼噶啦，咁樣。係啦，跟住我就覺得吓，原來就係咁簡單，你早講嘛。咁我一早撳呢個掣啊嘛，咁樣。咁咧，咁我就真係去撳啦，咁樣。咁佢就好快自己就去咗啦。咁我就會突然間諗起就係，咦，可能小朋友有陣時都需要一啲真係好實在身體感覺到嘅提醒，佢哋先至喐到嘅喎，或者係先至聽到嘢，先至打開到嘅喎。係啊，我未試過你呢種嘅方法，有機會我都可以試下。不過咧，你令我諗到就係，的確咧，小朋友喺日常嘅 routine 咧，就算咧真係已經係一個 routine 啊，的確咧真係會有啲 ups and downs，即係佢唔會係每一日都係令到件事咁順利嘅，總係咧會有時會哎呀嗰下就即係嗰排啦，或者嗰日咧就唔能夠做到咁樣。而通常小朋友唔能夠做到嗰一刻咧，我哋就會可能即刻嬲咗，就會覺得哇，搞錯，你平時明明做到喎，你而家你呢一刻就做唔到咧，發生咗咩事咧咁樣。咁通常呢啲咁嘅情況都好危急噶嘛，都係啲趕出門口啊、趕返學啊、趕路嘅時候咁樣。所以我哋作為媽媽咧，就更加咧係個心情就係好焦急噶啦，即係嗰啲 hot button 咧撳着晒噶啦，已經呢度咧嗰啲 alarm 喺度轉緊咧，呢度咁樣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冇可能會有呢個空間容讓我哋去問下小朋友，你想點啊？通常咧就係你頭先講嗰啲唔好語氣，你究竟想點啊？你玩夠未啊？即係類似嗰啲啊嘛。咁所以咧，頭先你都講到一個點好重要咧，就係你先照顧咗自己當下嗰個情緒先，你都深一深呼吸先，你都令到自己翻咗嚟。係啊，我其實覺得係唔係緊急情況咧，其實真係好睇嘅心態嘅啫。即係可能一般大家覺得好緊急就係，喂，你要準時出到門口返學啊，大佬，人哋真係會遲到，人哋真係有咁嘅時間。譬如可能我哋喺呢邊成日都會上一啲網課啦，幫小朋友報啲網課。
你真係約咗老師呢個時間㗎嘛。咁嗰啲日就叫做話啊好緊急啦，係咪啊？有 schedule 啦。但係我哋其實好多時呢係習慣咗嗰個模式啊，覺得喂好似所有嘢都係緊急㗎喎，好似呢即係小朋友放學翻嚟，我哋就好似趕緊一啲嘢咁樣。喂，你而家仲唔去沖涼？係啦，你仲唔做呢樣嗰樣？就食飯㗎咯喎，食飯好快得翻好少時間，你真係要準時瞓覺。你聽日點起身啊？即係好多我哋將佢 define 咗做緊急咯，或者我哋好將佢咧用個框死咗。我哋會覺得毫無彈性啊嗰一刻。總之你呢一刻呢個點數你就係沖涼，呢一個點數你就係食飯，呢個點數你就要上床瞓覺。如果有偏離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開始就會離了噶啦嘛，有偏差。係啊，你就興啦。係啊，你令到我咧諗翻起咧，就係即係我平日夜晚某啲時間咪會去出去教嗰個運動纖體班咁樣嘅。咁咧我女咧佢咧就即係佢真係好痴呆，或者佢真係嗰一日佢未成日都未見到我啊嘛，因為佢未起身我就出咗門翻工。咁到佢瞓覺啦，咁我又未翻到嚟咁樣，佢咧就係會咧等我，佢等我咧就等到我翻嚟咧，佢就會即刻擘翻大隻眼，然後咧就爬落嚟咧，跟住我去沖涼啊，陪住我 until 我 ready 好咧，就再次陪佢瞓覺咁。其實開頭咧我都幾猛陣噶，因為就係你頭先所講就係，哇！你聽日要翻學啊，大佬，而家幾點啊？即係9點啦，過晒你平時瞓覺嘅時間，你已經瞓咗噶啦。平時，哇！你而家喺度做乜嘢？即係我都曾經咧，因為好擔憂，即係好擔心佢呢個精神狀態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會好急躁咁樣講頭先我嗰啲説話咁樣。最近咧，真係呢1-2晚，我唔知點解咧有一個醒覺就係，喂，其實佢都真係掛住我啫，佢都係真係想見我，即係想同我親近下啫。其實我沖完個涼出嚟同佢瞓，可能都係半個鐘，即係遲半個鐘啫，係咪即係咁大不了呢？即係我都有呢個反思啊，最近。反而我咁樣諗之後呢，我冇咁緊張佢咁晏未瞓覺呢樣嘢，我反而就係好啦，咁你要等媽咪係咪啊 ？OK， 好啊好啊，咁你喺度等啦。咁媽咪一間準備好，我就同你瞓啦。咁樣佢又好開心咁望住我啦，跟住又對我笑啊，又會情深款係啊，又引我啊，或者引我注意啊，等等。咁我哋成個氣氛咧，其實係好融洽啊，係更加有啲粉紅泡泡咁，我直情感覺到咁樣。咁然後佢又好安心、好開心咁樣攬住我入睡，我又覺得好被愛喎，有人好又等我們喎，我老公瞓着咗啦，即係哇，真係好少咁樣喎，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覺得，其實我真係唔需要執到呢個位咁緊啊。因為我頭先你講緊嗰個提醒就係我哋有好多時候咧，真係即係自己太緊啊，或者咧俾嗰個框死我哋自己，毫無彈性啊，令到我哋即係少少嘅走盞位咧都唔容許。但係即係荒謬地，其實小朋友咧就正每一日咧都好似咧挑戰緊咧，想我哋騰出呢啲咁嘅彈性位喎。其實係㗎，我哋對自己嘅要求投射咗喺小朋友身上咯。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媽媽最興完美主義嘅啦，但係其實而家講得多，大家都知話我哋唔需要完美。但係其實呢一種想完美呢，係好植根喺我哋個腦度嘅，係啊。而嗰種我哋角度嘅完美就係 get all the things done 咯，我就係一個好稱職嘅媽咪啦，係啦，佢哋準時瞓覺，佢哋身體健康有營養。係啊，所有 task 做完啦，乾乾淨淨咁樣樣，企企理理咁樣樣。咁但係正就係湊小朋友，其實就係唔係需要呢啲嘢咯，需要彈性，需要連結，就正係我哋要去捨棄呢一種頭先你所講嘅呢啲嘅框框咯。即係如果咧再練習得多啲咧，頭先講話所謂真係好，我哋認為應該要好趕急，即係譬如出門口啊、上網課要準時啊呢啲，其實你諗真啲。遲到會點啫？遲少少會點呢？咁遲到當然唔好啦，但係我哋需唔需要去到要
哇發晒脾氣，要佢哋一定要而家呢一刻即刻要出門口，即刻一定要做啲咩？咁我哋個眼呢就追住佢啦，佢好似乎呢一刻仲係唔係做緊呢樣嘢喎？我哋呢又要加多句，再吹多佢一句啦咁樣樣。我會覺得其實係帶咗嗰個完美主義嘅濾鏡咯，而嗰種完美主義就係我要安排得好好妥當，好妥當，好有效率完成所有事情咯。咁所以即係我聽過句説話就係、你拎住一個錘仔，周圍都係釘嘅，你眼中睇到嘅都係釘。咁你咪見到小朋友一啲嘅動作細微動作，似乎唔係 on task 喎，你就會好追住嗰啲位咯。你眼入邊睇到佢做嗰啲嘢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喂，講咗幾多次啊？點解你仲唔做啊？咁樣樣會有好多嗰啲心裏面啲火就起啦，就係咁。我好記得我試過一次就係又係拎住個錘啦，我自己係真係好急啊！個人已經提咗好多耐，同佢一齊上樓沖涼，跟住佢尾噶啦。跟住佢上到樓啦，終於上到樓啦，入咗廁所佢又出翻嚟，又去櫃桶唔知抄啲咩。跟住呢，我就真係已經係好想揼釘啦嗰一下，即係好睇唔過眼佢呢啲動作啦咁樣樣。但係其實呢，如果我肯放低個錘仔嘅時候，其實佢未必唔係 on task 嘅，只不過唔係用我諗嘅速度啫。咁我後來發現呢，佢去呢度行下，嗰度抄下呢，佢唔係分心喎，原來佢係揾緊。佢一定要着嗰條褲啊！佢揾唔到，但係小朋友佢未必佢做一個動作嘅時候，佢會講俾你聽：媽咪而家呢，我係沖噶啦，佢唔會 assure 你噶嘛。不過我真係好想着嗰條有咩公仔嘅褲，我呢度又揾唔到，等我去訪問下先。佢唔會去旁白自己做嘅動作噶嘛。但係其實佢已經 on task，但係我眼中因為我攞住個錘啊嘛，我咪就覺得佢喺度搞震咯。佢就係唔正經咯，揾嘢玩咯咁樣樣咯。所以有陣時我哋翻去當下，話俾自己聽，真係有少少係自我對話，就係其實冇嘢急嘅，安全嘅，遲咗唔會死嘅，不停咁樣令到自己可以翻嚟呢一刻咁樣樣咯。同埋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類似嘅經歷。其實咧，當咧我哋呢啲稍為嘅放開放下，攞翻呢一個靈活性嘅時候咧。其實往往咧只係可能 delay 咗5分鐘、10分鐘，其實佢就已經完成咗我哋一直催促佢嗰個 task 咁樣。咁同埋咧，如果當我哋去拎開呢啲嘅濾鏡又好，放低嗰個錘仔，好似放下屠刀咁，有啲感覺係。咁或者拎開個濾鏡等等都好，其實咧我哋就會有嗰個好奇心啊！即係你頭先所講，你。放下屠刀，你咪有個好奇心，就係會問下阿仔：咦，阿仔，你行嚟行去，你係咪揾緊啲嘢啊？佢咪識得答你：係啊，媽咪，我真係好想要呢個公仔嘅嗰條褲，我而家揾緊。跟住佢咪會答你咯。即係其實佢唔係唔想話俾你聽，不過我哋冇問啫。有時係咪？我哋又的確喂，無論係細路仔同大人，我唔係唔會做每個動作，我都要好似你咁講，我旁白要交代噶嘛，同人即係。係咪啊？呢個未必係需要係咁噶嘛，無論係大人定小朋友咁。所以我哋冇咗嗰個好奇心，冇咗呢個彈性嘅時候，其實就只會好似頭先咁講，所有眼見嘅都係釘，所有眼見你都係唔順眼，係啊，你都係唔順眼。點解所有嘢衝住我而嚟嘅咧？咁樣想 fix 佢咯，會係啦，冇錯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係呢個幾好嘅提醒，我覺得又重新去提醒翻我自己，係啦，我又有保持個彈性。所以我最近呢，我個仔延遲咗起身，我進步到同佢講冇所謂嘅，你而家着咗件衫去咗個 BB， 你唔刷牙唔洗面，你都可以出門口噶 ，OK 噶，即係咁當然啦，即係一次半次啦，真係唔係話你日日係咁唔注重個人衞生，唔係，即係只不過我哋都。即係我能夠體諒到就係，有時有1-2日嘅偏差，其實真係 not a big deal 咁樣。大家有少少多一啲呢啲嘅彈性，係啊，自己消化佢咕一聲。係啦，我哋接受咗佢多啲呢啲嘅彈性咧，我覺得咧，其實大家都會輕鬆啲啦，冇咁大壓力啦，係咪？我哋做媽媽個膊頭好緊啊！即係我咧帶運動嘅時候咧，我好多學生咧，膊頭好緊啊！係啊，個背脊又好緊啊，成日都寒背，即係咁樣，
即係所以我就話係大家嘅重擔都好勁啊！即係要得閒幫佢哋鬆一鬆，即係我哋有啲都會同佢哋不如我哋今日鬆多啲個背啦，咁樣類似係咁。咁所以係一定得閒 mental load 啊嘛，放過自己咯。即係其實你唔係放過小朋友，其實係放過自己，我覺得係。係啊，即係我哋 install 翻個咁樣嘅彈性俾自己咧。其實頭先講嗰啲幽默感啊，嗰啲咁嘅可以，咪笑一笑咯，嗰啲咧就會出嚟噶啦。其實，因為當你個人有翻個彈性咧，你個人自然嗰個又係講氣場啊，輕鬆嘅時候咧，你散發出嚟係輕鬆嘅時候咧，小朋友亦都唔會咁對抗咯。其實係一個 dynamics， 媽媽咁輕鬆喎，媽媽有彈性，媽媽OK 嘅，問題係可以解決嘅一個態度去同佢相處嘅時候，其實係佢都會覺得更加之有安全感，同埋個連結自然會產生咯。係，我諗大家都真係好試過噶啦。你其實越吹越慢，同埋有陣時你吹到去一個位，你自己可能猛整到已經出晒面啦，甚至乎出埋手啦咁樣樣。其實小朋友係會反抗啊嘛，特別係年紀開始越嚟越大都係，即係當然我哋嘅小朋友未去到青春期，但係我已經有個覺察就係，喂，佢每大一年每大一年，其實佢會多好多呢啲嘅同我嘅對抗，無論係言語上或者佢身體上，佢唔係打我，即係佢可能佢行動上可能佢閂埋房門，佢絕對話一段時間，或者總之佢有好多嘅方法去想斷絕我同佢之間嘅連結。其實我都有喺教小朋友做功課，都有呢個咁樣嘅體會咯。如果我嗰日係燥啲，心情係緊張啲，咁可能佢做得慢啲呢，我可能語氣又差啲呢，佢係會特登做一啲嘢嚟激我噶。譬如會特登將做錯啦，特登我諗唔知會唔會大家媽媽都試過啦，特登做錯，特登將隻字寫到又大又細啦，即係可能一個格係咁大嘅，咁佢就寫 double size， 特登寫到好大啦。佢係會特登做呢啲嘢嘅。小朋友佢好得意，佢會用佢嘅方式去反抗，表達佢嘅抗拒。係啊，冇錯，表達佢嘅抗議，係啦。即係如果我哋視佢呢一啲嘢為一個 signal 咧，佢即係你就可以，咦？佢又做啲咁嘅嘢喎，其實係提一提你，咦，媽媽你鬆一鬆喎，你個小朋友對抗緊喎，係啊，咁我哋去咁樣去 reframe， 去有嗰個咁樣嘅角度去睇嘅時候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小朋友嘅回應都當做一種提醒，係啊，咁又可以拉翻自己翻嚟，係啊，冇錯啊，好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聽完我哋今日嘅少少嘅育兒新角度啦，大家都會有所嘅啟發啦。咁咧，其實媽媽鬆一鬆咧，除咗咧深呼吸啊，帶翻我哋回到當下之外咧，頭先都有講過，我哋嘅重擔真係好勁。我哋長期喺一個咁受壓嘅環境底下咧，離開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咁所以咧，我會推薦咧大家嚟參加我哋咧嚟緊咧11月、12月、1月嘅媽媽半日嘅靜心之旅啊 retreat 啊，係我哋咧每年咧秋冬季都會舉行嘅一個節目嚟㗎，幫大家咧去放低我哋日常嘅重擔，充滿一啲更加係輕鬆嘅正能量啦，再去回到我哋嘅屋企，回到去我哋嘅親子關係入邊。retreat 係秋冬限定㗎，11月、12月同埋1月先至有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記得 click 入去描述欄入邊嘅 link 咧，去了解多啲同埋報名啦。或者可以咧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咧，獲得其他活動或者課程嘅最新資訊㗎。咁我哋期待咧喺我哋嚟緊嘅 retreat 度見到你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傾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拜拜。逢星期三一齊入嚟樹窿傾下偈，講下點樣喺混亂嘅母職生活入邊揾翻力量，揭一揭，重新出發，一齊學習做一個唔完美但係真實嘅媽媽。